呢度係日出康城 C2 Sky 3座6樓其中一個單位。咁一入門口，右手邊就係一個客廁啦。咁好啦，再入少少，左手邊呢就係一個套房。呢度係一個3房加一個儲物房嘅一個單位。咁然後一路行入嚟，呢度係飯廳位啦。飯廳嘅右手邊就係一個廚房嘅入口啦。廚房側邊就係一個房，中間位置呢邊亦都有一個房啦。然後到飯廳，飯廳呢就係側邊呢就入去主人房。飯廳出邊呢有一個好開揚嘅露台。咁側邊呢度呢就係入去主房。主房就係有個套廁啦，左廁洗手盆、淋浴缸。好，跟住有一個大玻璃，望住一個跨灣大橋，好靚嘅海景。側邊呢度呢，就望住行去地鐵站嗰個商場，3分鐘就可以行到去地鐵站。前面呢個位就係地鐵站。咁去睇下廚房啦。廚房有焗爐啦、蒸爐啦、煮食爐啦、電磁爐啦、抽油煙機啦、雪櫃啦、內置雪櫃啦，同埋一個雙星盤，一個對流窗。睇下啲房啦。啲房都係望住商場嗰邊嘅。睇下個露台啊！露台同樣望住一個跨灣大橋。